我應該冇乜問題。係啊，又係我啦。今日我哋過咗去行山啦。咁其實疫情爆發咗之後咧，真係第一次過嚟香港嘅，又揾傑哥啦，好掛住你啊！我都係。係啊，我呢個組合，我哋今次咧就行獅子山嘅。咁而家我哋去到1/3嘅地方。呢度行上去大概1.8公里就到獅子山頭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啦，Go！其實咧，我哋上次行嗰個大東山，行咗個樓梯級啊嘛，係有啲驚樓梯級嘅而家。傑哥，你知唔知點樣呼吸可以唔使咁喘？我發現每一次行山我都係氣喘如牛啊！冇噶，其實係牽涉你個肺活量噶嘛，跑多一步咯，跑多一步擴大你嘅肺活量。冇理由嘅話咁多應該好多。多廢話一個係你咯。我就會呼吸密啲嘅，即係唔好閉氣，即係你每個動作都要有呼吸咯。因為係一個慣性嚟㗎嘛，呢個好難喎，對於我嚟講。今次第一次上呢個獅子山呢，其實都算係好行嘅，因為我見到佢呢度嘅樹嘅品種都有啲唔同，係比較幼細啦，同埋生得非常之密。我哋而家行呢大條路，全部都係有陰遮住嘅，咁啊放啲女仔，我覺得幾啱。係開頭嗰段路就係樓梯間，其實一啲都唔金，因為佢好矮啊，佢唔係好大級嗰個，好似大東山嗰啲咁樣呢，所以相對係容易行嘅。只要你停頓位多翻少少，其實都 OK。咁而家我哋就幾舒服嘅狀態啦，其實係。其實我哋仲有1公里左右入到。哦，咁快！好快。即係去到最高頂。係，都係嘅，都係嘅。但係佢要上行翻200米度嘅。嗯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嗰度就長啲嘅。哦。但係基本上都可以接受到呢度咯。合家歡。我覺得係可以嘅，真係，因為佢啲路都真係幾好行。我啱啱見到有人赤腳咯，跟住我心諗，即係咁樣講啊，有冇機會我唔着鞋試下行山，會唔會吉死我咧咁？冇啦，我準備啊。有好多人係赤腳跑全馬㗎。哇！係啊。黐線啊！係啊。咁咪起環水泡咯，但係嗰啲叫起騎就係啊，同埋其實我覺得最恐怖就係咧，佢係會赤腳入嗰個流動廁所咯，嗰廁所係極污糟㗎。我係第一次聽到。真係有啲咁嘅事情發生，因為真係想像唔到。因為就算你着鞋咧，都有機會磨到有水泡㗎。如果當日你對鞋唔夠聽話的話，或者姿勢唔啱，你去咗活動嗰度。OK。I'm ready。Let's go。準備上啦。500米，係500米。哦，唔係，佢係0.5 km 嘅長度，上行冇。哦。上行200米咁咩？即係我哋行當平路計500米。哦，我明啦。係啦。喂，係咪就到啦？係啊，嗰度就係啦。Hello。你開。你可以開個360啊。佢嗰度開頭。上到嚟獅子山呢邊啦，跟住就495，其實仲低過針山，針山係去到500嘅，但係真係估唔到。因為啱啱直上嚟嗰一 part 其實都幾辛苦，就最尾嗰段仔咯。我哋而家咧就係獅子山嘅 pat pat 呢一度嘅，咁一陣會向嗰邊獅子山嘅頭。我而家肉眼見到係有好多人喺嗰邊嘅，咁我哋嘅下面就係黃大仙。再出去咧就係郵輪碼頭嚟嘅，再掃過咧就上次征服咗嘅飛鵝山同埋自殺崖嗰邊咯。咁上次都有 po 咗一張相啦，我估唔到大家咁中意。其實因為我個人好細粒，但係咧都好多人即係有私信啦，或者係相下面去問話我點樣影到啊。其實就係阿傑哥佢喺對面山嗰度影過嚟嘅，我哋唔係攞航拍去影，咁相對遠啦，而且用 iPhone 影，用嗰個 Y 鏡咧，所以唔係好清咯。嗰張相就係你要一個身手非常之好嘅人爬去對面嗰座山就幫你影，如果唔係真係冇可能，因為對面差唔多嘅高度嘅，仲高啲啊，所以今日先有咁嘅炒落去嗰個效果咯。加油啊你哋！錄唔到。我呢個就係頭啊！呢個未係呢個個頸脊啦，係咯，頸脊。嚇死我！好快到咁。都好快㗎啦。
呢度就係頭啦，終於。但係真係好多人啊！不過其實啱啱離遠都已經見到係有好多人喺度，但係個個都係比我望到仲多。係咪應該要 hard sell 多一次我套衫咧？因為實在太中意啦！我真係中意 Lululemon 嗰啲嘅瑜伽褲啦，呢一件衫 Defy Jacket 啦。因為我已經有好多套 Lululemon 嘅衫褲咁樣，呢一套係我最中意嘅咯。就係今日諗住過嚟行獅子山，可以影啲靚相，先着咗呢條過嚟。其實有心計。就嚟到啦！係啦，我第一尾個結論就係佢睇落去斜，但係其實唔難上嘅，只要崩幾下上去就 O K 嘅啦。其實好簡單，係啊。但係我一上到嚟咧，冇想象中嘅咁高喎，獅子山。但係喺下面睇係好靚，會覺得好遙遠咯。上到嚟又還好，有啲似自殺崖嗰個高度。你咪想喺呢度放嗰個航拍？我哋上到頂大概用1個鐘數多少少，1.8公里，其實都好快，真係比想象中嘅舒服啦。無論係佢多陰啊，或者啲樓梯級都相對細嘅，好似有一啲位比較陡峭要爬嗰啲呢，其實你只要閉住道氣摁幾下上去，佢就好快上到去。你冇睇佢咁高，其實我覺得爬仲容易過呢好多樓梯級上去。所以點解上次行完大東山之後一直都不能忘記，因為佢嘅後遺症實在太強啦，痛足5日啊！嗰陣時係獅子山咧，就係平時喺下面會成日見到啦，都會好想上去，同埋佢嘅宏偉嘅感覺。咁今日就上到嚟，其實原來佢溫柔嘅，咁而個景咧就冇自殺崖嗰度咁憂傷，因為自殺崖係可能本身佢嘅名令到我有啲驚咯，同埋其實幾陡峭嘅嗰陣時。咁如果係獅子山呢度呢，佢係真係得個樣嚇下你咯。我哋落山應該都可能會見到少少夜景嘅，睇下可唔可以錄埋嗰少少俾你哋睇啦。好整齊啊！呢度啲屋都〜呢度望個感覺又係好整齊。你上次影俾我嗰個夜景，我都係咁嘅感覺。其實如果澳門你有咁樣嘅 level 望落去，都可能接近嘅，冇咁多密麻麻。係啦，好難咁密咯，因為始終澳門細，佢都仲係有啲保留一啲比較矮小嘅屋仔咁樣，係啊。好多嘢都好渺小啊！即係你無呢個城市點都好，你係渺小嘅市民，又或者點都好，你係咯，仲有好多人同你一齊打拼。點解次次話行山可以釋放啲負能量咧？就係你一上到嚟，你見到啲嘢好渺小嘅時候，即係會覺得你啲煩惱真係好值得去為佢停留咁耐咯。因為個世界真係好大，唔係每一個角落我都去到。你明明喺山腳，你覺得好難做到，點知原來好似傑哥成日講嘅，你2隻腳原來可以行到咁高，上到嚟嗰刻就係會有爽嘅感覺咯，即係成就感啊！我哋咁啱落到嚟呢度呢，其實要做黑啲嘅，咁影夜景就會非常之好睇啦。上次阿傑哥佢有俾過一張相俾我啦，咁偷圖用一用先，噔噔就係咁樣啦。不過其實我覺得唔係咁建議夜晚過嚟行咯，佢有冇嗰個必要？即係如果你係專業嘅，我覺得可以行夜晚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朝頭早安全啲嘅，始終夜晚太多啲動物會出嚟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 vlog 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。好長啊！好靚啊，真係〜